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今日嚟到粉嶺嘉誠苑一個單位嗰度睇睇。趁嗰個師傅未開工之前呢，我哋入去睇睇呢間屋個情況。今日就清拆㗎啦。呢間屋呢，就係全包全做嘅。350尺，到時候更翻2個房嘅。呢間屋現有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喺呢度呢，就多謝粉絲喺 YouTube 嗰度揾我幫佢裝修，喺呢度十分感謝。喺新嘅一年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，心想事成。我哋轉頭去第二個地方睇睇，我哋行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今日中午又嚟到嘉誠苑第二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350尺，都係3、4人單位。而家暫時係1個房。我哋做好啦，就係更翻2個房嘅。呢間屋呢，就係全包全做嘅。我哋個工程呢，最主要呢，就係平靚快。3個月內呢，我哋保證準時起貨，質量絕對過關嘅。水電呢，就係我自己本人親力親為嘅。有需要嘅朋友呢，隨時諮詢我哋歡迎你哋俾電話俾我。今日呢，就分享2個單位俾大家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